最後一晚喺立新，我覺得係成山上面都會見到嘅一座，我估而家應該係酒店嚟，但係喺座山其實今日全日都落雨，都係半日，下半天係落雨，然後啲人走晒，一個人都冇。咁咧，佢哋其實禮拜日係唔開門，咩門都唔開，所以其實冇活動嘅。shopping 冇得 shop 啦，跟住嘢食又冇得食啦，咁所以係冇嘢做幾日。但係好彩就喺樂新，即係如果係其他細嘅城市咧，就應該係真係冇嘢玩，返屋企煲劇睇 Netflix。而家仲有啲街可以俾我行下。聽朝咧，我其實會一早去 Interlaken， 中間如果有時間就去下龍居。呢座又係好特別，畫咗成個留心機啊！條橋啊，兩邊啊，背嗰度呢啲又係好舊嘅。呢個係行路天氣預報啊！天氣預報好準嘅，天氣預報成日話幾多點會有雷暴咧，係真係有雷暴。跟住幾多點鐘3點落雨咧，就一定係3點落雨，好少會遲。所以佢哋嗰個天文台好準確。就係咁。